喺我哋每個人嘅生命入面，總有啲嘢係我哋會收埋，唔想俾人知，甚至連自己都唔敢坦白面對。可能係一個秘密嘅習慣，一份好難放低嘅執着，又或者係心靈深處一個我哋默默咁崇拜緊嘅隱形偶像。呢啲嘢就係我哋嘅暗角。喺好耐以前嘅以西結書第8章第12節，神就已經透過先知講過，你看見以色列家的長老暗中所行的嗎？呢句說話提醒我哋，神所睇到嘅唔單止係我哋表面做緊啲乜嘢，而係我哋心靈深處最真實最隱蔽嘅境況。其實神從來都唔係想嚟審判我哋㗎，佢係想用佢無限嘅愛嚟引導我哋。無論我哋心裏面有幾多個暗角，有幾多個偶像，只要我哋願意敞開心扉，將至高嘅敬畏同埋所有嘅尊榮單單歸翻俾佢，佢就會用佢嗰份難以言喻嘅愛，完完全全填滿我哋嘅生命。佢會帶領我哋走出所有嘅陰影，一步步咁邁向真正嘅光明同自由。